Hello，阿姨。Hello，係啊，今日咧星期日啦，咁咧我媽就過咗嚟天水圍呢邊，咁就帶佢嚟銀座茶餐廳食嘢啦。咁啊，天水圍都係嗰啲茶餐廳噶啦。咁啊，呢一間我自己都幾中意嚟嘅，所以又係即刻拍俾大家同大家分享。咁而家就5點零鐘就叫下午茶先，耶！個禮拜6日我自己呢就好中意喺屋企唔煮飯，之後呢就過嚟茶餐廳食嘢嘅。同老人家出嚟呢，佢哋睇餐牌都要一段時間嘅，佢哋睇咗成10分鐘，因為樣樣都想食啊。有時我俾啲意見，佢哋又話唔好，呢樣熱氣啊。有時我俾另一樣冇咁熱氣嘅人，粉麵，又係粉麵，所以同老人家出街食嘢都係幾唔識講，佢哋好中意留意人哋食乜嘢嘅，你哋諗到係咪啊？咁我叫噶啦嚇，揀咗好耐啊，樣樣都想食。嗱，一個就話想食飯，一個就話要三文治，睇咗好耐啊。咁我決定搞笑，嗱，當揀好食咩嘢啦，問佢哋飲乜嘢，又話凍檸茶，又驚夜晚瞓唔着。紅豆冰又話凍得滯，係咪啊？咁熱檸水啦，總共叫咗3個餐，我呢就係雞球撈出前一丁，咁就跟紅豆冰。咁阿契媽就係三文治，咁就熱檸水。咁我媽呢就係葱油豬扒飯。咁啊，上咗2杯熱檸水俾2位靚女啊！我呢就叫咗紅豆冰，亦都嚟啦。我覺得好似紅豆嘅比例少啲，就奶呢個比例就多啲。咦，阿姨派利是啊？我派利是啊！好，咁我老，多謝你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咁我老實唔客氣啦。咁2封係我2個仔女嘅，呢封呢就係我嘅。哎呀，多謝多謝。今餐我嘅，嗱，你嘅三文治嚟啦。係咯，三文治嚟啦。我都好耐冇食啦，記得以前中學咧，成日去美心啊，佢最出名都係公司三文治嘅。三文治啊嘛。係，你食啊，你食啊，係咯。咁佢以前咧美心咧佢就有啲薯條嘅，咁而家咧就冇啦，齋係三文治就係三文治咯，都好靚喎。同埋佢個比例都幾好喎，係咪啊？用呢啲嘢。佢嗰個菜同埋蛋肉啊，即係平均啊！食啊，阿姨，係啦。好。唔使怕醜啊嚇，大啖大啖咁樣食，要豪放啲食得。兩啖唔多咁大啖啊！得嘅。再嚟第2份就係雞扒葱油撈出前一丁。好香啊！我未食就已經聞到好濃嘅葱油味啊！加咗2份嘅炸雞翼，咁我每叫1個餐就加12蚊，有3隻嘅炸雞翼，真係好平喎！12蚊有3隻雞翼，咁啊加咗2份。最後1份就係呢一間最出名嘅葱油豬扒飯，咁加咗隻流心蛋，好似要加8蚊嘅，不過唔緊要。加8蚊唔係問題，最緊要就係好食，同埋食落去嗰個口感係超正超 juicy。佢塊豬扒咧係好大塊啊！阿媽，你嘅飯啊，可以叫佢多飯嘅，因為我上次嚟覺得個飯唔夠啊，所以今次我醒目叫佢多飯啊。其實老人家係好中意食啲香口嘢㗎，但係佢哋有選擇地去食咯。阿媽，你應該咧將呢個流心蛋篤穿，然後咧再流落啲飯嗰度，咁就好好味噶啦。我媽咧就中意食飯，咁啊契媽咧就中意食啲香口嘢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咯，唔使講噶啦。篤穿個蛋，然後咧撈勻佢，好好味噶。好，搞掂2位靚女，再到我食啦。咁樣睇，葱油雞扒撈出前一丁，雞啊，個雞炸過，可唔可以一啖食到呢？我
下點樣食先。中間呢嚿骨邊個？係啊，哇，呢嚿係咪遮住呢嚿豬扒嗰嚿骨啊，係啊，我唔要遮肉住咗嗰嚿骨素好食。係啊，我唔食肉。佢番茄，佢個番茄個味咧幾突出喎。兩個靚女食咗少少嘢就已經話飽。係啊，夠啦，我都未食，即係我意思話，我而家先正式開始食，佢哋就話飽。同老人家出嚟食嘢，唔好局限飲茶。其實老人家都好中意食下其他飲茶以外嘅嘢咯。就好似今日我兩個就同咗我奶奶啦，就帶我奶奶去食壽司。咁咧我就咧帶我媽同埋我契媽嚟食啲香口嘢、熱氣嘢，好唔好食啊？咦，個豬扒好食啊！呢個厚得滯。我奶奶啊，點辣椒醬，呢個撈勻佢先好食。我老爺預咗嗰時個人丸啊，啲扒都好厚啊，嗱，係咪勁厚肉？呢個雞翼都炸得幾香咯，即係炸得好乾身，係咪啊？哦，即係冇嗰啲急凍味啊，係咯，好乾啊，呢啲先好食啊！佢哋好快食完啊，同埋亦都好快飽。我因為食咗個撈丁啊，所以哇都剩咗咁多，咁打包啦，唔好浪費。3個人啊，又食又拎啊！咁最後尾咧就加咗一個白飯啦，咁因為有豬扒剩啊，咁就攞翻去俾爸爸食。我哋係冇食過嘅，全部都係用公筷嘅。咁爸爸話 OK，咁196蚊，食飽飽。睇下佢兩個去邊先。都係喺附近行下啦。咁而家食飽啦，咁今晚咧就同大家分享茶餐廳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。拜拜嘅，拜拜嘅。